嗱，如果咧你係準備退休或者已經退休，做緊退休策劃或者咧遺產傳承策劃嘅朋友啦，咁喺呢個時候你其實亦都可以咧 review 翻你個計劃啦。當然啦，呢一個嘅 review 咧就唔一定真係年尾做嘅，特別咧係退休策劃啦，其實最好咧就係咧攤長少少，喺全年唔同嘅時間咧，同你個理財顧問咧，其實多啲嘅溝通咧，你咧應該咧可以做一個更加之完美嘅計劃嘅。不過如果你嘅狀況有改變，例如咧可能你唔知幾時開始可以申請你嘅 OAS 啊，你又唔知自己可以攞到幾多 OAS 啊，攞到幾多 CPP 啊，攞到幾多 GIS 或者甚至可唔可以 qualify 攞 GIS 啊，咁你都趁呢個時候咧可以咧揾翻你嘅理財顧問啦，嚟到去傾翻嘅。CPP 嚟講咧，其實你應該可以 check 翻啦，MyService Canada 嗰度咧應該會有資料俾翻你嘅。如果真係冇收過信咧，打個電話上去問翻 MyService Canada，去 check 下究竟自己咧 qualify 到幾多 CPP 都係一個好事嚟嘅。至於 GIS 啦，就要睇下究竟咧你有幾多收入先知自己有幾多 GIS 啊嘛。所以年尾嘅時候啦 ，review 翻回顧翻咧，究竟你今年計一計有幾多嘅 taxable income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亦都大概咧可以推算到咧你有幾多嘅 GIS 可以攞到嘅喎。假如咧你去到而家先發現，哇，原來我收入咁高喎，我又可能咧 OAS 有 clawback 啦，GIS 就直情唔使諗啦嘅話咧，其實可能咧你可以揾你嘅理財顧問去傾下，究竟咧會唔會有啲乜嘢嘅方法咧，可以幫助你增加翻你嘅 OAS， 或者甚至咧去爭取翻你嘅 GIS 喎。咁其實我哋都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咧，可以幫到客人嘅。例如頭先講到嘅一啲 RRSP meltdown 嘅 strategies 啦。老實講，如果喺坊間咧你要自己做咧，都係相當之複雜嘅。所以咧揾翻一個你信得過嘅理財顧問，同佢好好商量一下咧，係點解咁重要啦？因為咧，究竟之後你退休可以攞到幾多錢，食粥食飯都可能要睇佢㗎。